直擊子華怕界求婚，激嘴子珊。開餐鋸扒啊！但子珊你做乜走啊？前日喺同記拍賣成呢啲重頭戲，你睇成200幾人買，你睇啦。劇情講佢之前呢就激嬲阿子珊，想氹翻要做啲嘢噶。忍住啊！唉陰公咯，損晒，肯定好痛啦。但係子華咧都痛噶，俾人踩咗咁多次，好彩最後子珊都感動，原諒咗佢咯。子華仲趁機求婚添，呢對雙子戀例牌 happy ending 啦。可能呢件天氣又焗又熱啦，大家拍到面都黑埋。子珊好識 do 噶，唔使5分鐘就喊得出。等大家早啲收工啦。羽絨裝全城獨家狠狠瘦溫得式纖體療程488，再狠送絲白擊白去斑提升療程。